我第一次揀邊幾科，哇！突然間諗起BFS 同埋 music 呢兩科係 elective。我好掛住啊！其實我近排都有去約佢哋，即係新年嗰段時間都有去約我啲 friend，因為都好耐都冇 contact 佢哋。叫 PYO 問下啲馬來西亞球，好啊！希望可以多啲 job， 加油加油！係啊，對大學嘅憧憬永遠留喺中學，冇錯冇錯。指甲喺廣州整嘅，廣州一間我哋所有大學生都中意去嗰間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，但係真係好好。哦，同埋我想同大家推介廣州嘅嘢食。廣州其實好似係連鎖店嚟嘅，有一間韓國嘢叫 Need，N-E-E-D， 哇！我想講好味道咧，好味道！我食咗，平時食飯都唔食得好多，但我食咗成碗飯咯，因為呢間嘢。好，我會多啲開 live 㗎，因為喺廣州返學之後就冇咗之前嗰啲一個月一次嘅 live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好可惜，所以我希望之後都可以多啲開 live。耶！咁長嘅紙巾會啊，唔方便㗎，即係可能有陣沖廁所嗰陣時咧，唔可以直接咁樣撳，要用呢個位去撳。但係靚咯，我過啲時間就要拆咗佢，因為我要試下開始練下彈琴啊嗰啲嘢，咁有指甲就唔係好方便。I will support you no matter what happens. Thank you. 你知唔知我呢啲動作全部都係俾我啲大學嗰啲 friend 傳，平時都唔會咁樣，真係怪晒佢哋。聽日又要見翻佢哋，其實我都幾開心。What is your favorite song at the moment? 應該係 I See Red。I See Red 近排中意聽呢隻，同埋 Driver License。OK， 我而家差唔多要出發啦。揸翻住部電話先。OK， 攞住個袋，我個袋好大嚿，同埋好多人都問我呢個係咪《尋秦記》嗰個公仔，其實係唔關事嘅，完全唔關事。OK， 準備出發了。帶大家去埋嗰個檢票閘口，我就生 live。太耐冇開 live 見大家。多謝多謝。我唔想讀大學，覺得大學好苦悶。唔係㗎，大學好玩㗎，好玩㗎真係。同埋你識咗一班 friend，其實你會覺得大學生活係好幸福嘅，所以一定要期待啊！同埋就嚟考 DSE 嘅，你哋都加油，將所有決定都變成係最好嘅決定。大家都一齊加油，我同你哋都一齊加油。唉死啦，近睇會有瘡添。OK， 我到啦，拜拜，之後會多啲開啦，拜拜。